啲牛咧就已經長大啦，咁咧亦都係一個適齡嘅時間咧就去賣走佢，咁所以咧我哋就幫手咧就捉啲牛，係啦，咁咧啱啱經過咧就係嗰架 quad 啦嚇，我哋之前揸過嘅嚇，咁好啦，咁咧我哋啲牛咧就原本咧我哋就已經運咗喺呢個倉入面㗎啦，咁諗住咧到時咧負責嚟收牛嘅人咧就自動咧就的佢上車就 OK， 但係誰不知咧啲牛咧太聰明啦，喺個班度咧自己跳咗出嚟，咁咧就走散咗嚇，走翻去出面食草啊，因為肚餓，可能因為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奉命咧就嚟呢度咧就捉翻啲牛入翻嚟呢個倉度之後咧就揀翻適當嘅 number 咧，適合嘅 number 咧就運翻上車。咁呢架就係牛車啦。咁我哋啱啱咧就運咗3隻牛上去，咁之後咧就會拎去屠宰啦，就會有新鮮嘅牛肉或者新鮮嘅肉食咁樣噶啦。咁咧個過程咧都好艱辛嘅，我哋頭先捉牛嗰陣時，所以咧即係大家咧真係要珍惜食牛喎嚇。如果有嗰啲牛扒啊咁樣咧就唔好浪費啦因為捉牛嘅情況咧係非常之辛苦嘅好 ，Bonjour！我哋咧依家咧就喺個 farm 裏邊咧，就揸緊個 Cheddar 大家見到啦，呢個 Anthony 個英姿但係反背咗光，我好似拍咗啲咩掣喎？睇先，冇事OK 嗱，咁呢一個 Cheddar 咧就行得好慢嘅因為咧我哋都係新仔啦，所以咧就唔好咁扯啦咁我哋依家目標咧就係咧去收集呢一啲咁嘅草堆大家見到啦。啲草堆就放冬天嗰陣時餵動物用嘅大家可以望到啦 ，Anthony 好緊張啊！依家太多掣控制啦。係啦，你睇下嗰度有幾碌嘢咧，都要喐嘅。個軚盤啦，就冇乜特別。好啦，之後我喐下個臂爪俾大家。係啦，大家望住咁樣。係啦。咁同埋大家可以望下我哋嘅後籠啊。我後籠係吊住嘅咁嘅卡車嘅咁一陣間我哋就去載啲貨咁運走佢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都係好難㗎呢件事因為咧我哋出嗰啲閘嗰啲咧全部都係好窄嘅，好似一個車嘅身位嘅啫，咁咧要校到好盡咁樣先可以揸嘅。咁我哋依家開波啦唔趕住啦好，大家可以望下，哇！呢度反晒光但係咧呢個都好珍貴嘅紀錄片嚟嘅，所以大家可以望下嘅。咁咧大家見到呢，而家農夫咧就喺度 demonstrate 緊佢究竟點樣去運啲草啦。佢揾個爪一叉2嚿嘢，哇！衝緊埋嚟啦哇！大家可以望到啦，佢嘅技術係幾咁高超因為佢可以一路叉嘢一路做咁多動作一路對我哋笑。係啦，仲可以笑騎騎咁樣添。咁跟住咧，佢就將呢個草堆咧就擺上去啦。哇！連擺2個哇！呢啲效率啦，呢啲同埋經驗啦，呢啲就係我哋冇咩，我哋冇經驗就同埋冇效率嘅。好，我哋又坐喺度等佢。係啦。我哋依家等緊咩咧？等一陣間咧，佢運晒啲嘢上架車，我哋就揸走嘅 Cheddar 就係咁簡單嘅啫。都唔簡單㗎，對我嚟講。好啦，咁我哋第一陣再拍俾大家睇，究竟我哋揸 Cheddar 出去嗰啲路係點樣？好大家望到啦，我哋依家咧就啲貨咧就滿晒㗎啦，已經成堆咁咧我哋依家就要出翻去個貨倉，將啲貨咧擺落去倉度。咁咧喺我哋出個倉之前咧，有一個難關就係呢個咁細嘅門口啦。我哋咧係啦，80年我哋要記錄住呢個，究竟成唔成功咧？同埋咧，如果啲草卷跌咗落嚟，我哋執唔翻，因為太重啦。所以咧呢個真係一個難位嚟嘅可唔可以企穩啲先？等下先。OK。個農夫等緊我哋啦，要入手叫我哋過去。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度睇緊呢啲儀器啦，就係將嗰啲稀咧，即係嗰啲稻草咧就捲啊咁樣，我嚟包成好似咁樣嘅樣。之後咧就係咯，大約6、7月嘅時候咧就我嚟儲起，我嚟冬天用咁樣嘅。咁而家農夫咧就喺度運緊呢啲嘢啦，咁啊喺將架貨車嗰啲稻草咧就運翻落嚟，呢個貨倉有個 cover 咁樣嘅，係咯，就係咁樣啦。好，我哋而家咧就再出發啦嚇！今次咧就安仔咧就揸呢個 tractor 啦，喺個 field 度，感覺如何啊？好似揸緊高達咁啊！好似揸緊高達咁，前面有吊臂啊咁樣啦。咁咧我哋又準備過呢個彎啦，過呢個細嘅位，咁繼續去收集呢個稻草啦。我依家譬如我係頭先行4咁樣啦，我想落翻1開車，因為咪撳掣咧，係啦，撳掣就唔使轉嘅，冇錯。咁你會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呢度又係有個冷氣啦嚇，又有 radio 聽啦咁樣，咁我哋咧就等農夫咧就擺晒啲稻草咧，我哋又翻屋企啦。Essentiel aux couleurs de l'été pour toute la famille, du 22,45 à 3,90 € seulement jusqu'au 35 et 4,90 € au-dessus. Ah bah dis donc, on va pouvoir patauger en beau. 好，訪問下陳俊安，你而家揸呢個 tractor 嘅感受係點咧？首先咧，其實揸 tractor 咧就同踩單車啊、跑步啊、學法文一樣嘅啊。最緊要咧就係 go slowly 啊 ，you have to control the situation 咁如果咧 out of control 或者要 go too fast 咧 ，better to stop。係啦。Anthony， 你覺得咧你揸一排 tractor 有咩意見咧？係啦，我都係覺得係咁嘅。咁同埋咧，我哋永遠啲嘢咧係由慢慢起步嘅嚇，唔需要急嚇。因為我哋初學者咁樣揸下咧，你慣咧，你先可以去快啊咁樣，咁就冇乜問題㗎啦。咁咧最緊要揸 tractor 咧，真係慢慢起步嚇。Nothing is impossible 嚇。安仔都而家揸到啦，係啊，所以咧係冇嘢唔得嘅嚇。咁我哋準備開車啦嚇，好。咩？你全部呢架咁嘅手機啊？等下先。OK， 好。而家你哋做緊咩咧 ，Anthony？係，我而家咧就倒車喎。咁咧原來倒車咧都係有技巧嘅喎嚇。我專心攞住部手機啦，依家繼續講啦。我就好專心咁倒車，所以我都唔想講總之倒車咧就係好有技巧嘅。首先咧倒車之前咧係要反方向嘅即係同正常褪車咧係唔同嘅，反方向。之後咧，到反咗咁上下之後咧，就可以拉翻直啦拉翻直台牌。之後咧，我一手咧係唔得嘅要2手之後咧就再倒。咁之後咧，相反方向之後咧就順翻方向倒咧，就 is perfect 㗎啦。Yes。係啦，倒軚就係咁樣啦。我哋成功倒軚啦。而家咧就泊車啦準備去。你會聽到啲引擎聲啦龜速係唔 OK 嘅，我哋轉翻 rapid 嘅1最要唔好心急冇嘢急嘅。係啦，rapid 1咁我哋就出呢個閘位啦係啦，咁最緊要頭望唔係及嘢係必要嘅，因為咧望下側邊望下前面咁樣，咁校翻啱狂軚咁樣出咧就易啲啦。最緊要睇我屎忽啦條個尾太長，咁留翻多啲空間啦。我哋轉下2啦，之後我哋就泊入去咯喎。撳個貨咧係夠貨嘅。OK， 好。蒙嘅OK， go。我攞隻手指去撳熄佢。係，拜拜。下面呢個，拜拜。